各位早晨，域圖創造美好前途。今日係2026年5月12日6點22分，為大家介紹一樣嘢，就係呢個 DJI Mic Mini 2。第二就係好多頂 DJI 嘅帽，咁仲有一層 ALO 嘅綠帽。點解要攞呢啲帽出嚟呢？我就要去用 用 screen recording 咧嚟揾，究竟六頂帽思考係代表乜嘢呢？咁呢個係 Albert De Bono 咧係所寫嘅書籍裏邊其中一本。你首先揾頂白色先，咁色嘅帽先有頂白色啊。睇翻講乜嘢先？白色係代表客觀啦、資訊啦、事實啦同埋數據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跳翻嚟紅帽仔啦。係啦，紅帽仔係代表咩啊？看一看情緒嘅感受係啊，都幾似係嘛？因為 Lady in Red 咁樣就唔係遵從邏輯嘅，係直覺、感覺同感情嘅。唔需要理解解釋原因。咁我哋睇下黑帽又會係咩意思啊？幾靚呢個黑。OK， 我哋睇下係代表乜嘢啦？黑色帽咧，其實係謹慎風險，代表負面嘅批評嘅邏輯上嘅缺點㗎。好啦，呢度好似冇黃帽啊，真係冇黃帽啊！我等我揾一揾先。係真係冇黃帽嘅，咁唔緊要啦，我都會再買多一頂黃帽，係代表積極正面嘅思考。樂觀啦，尋找價值。咁綠帽代表乜嘢啊 ？Green hat。其實大家都有機會諗得到，好簡單嘅啫。其實綠帽就難買嘅，因為少人戴綠帽啊嘛，少人鍾意戴綠帽。咁但係咧，裏邊有個內涵，呢個意思係話，我會諗到係呢個創意啦，係嘛？大家都諗到創意啦、散發啦、探索啦、解決嘅方法啦、可能性啦，唔接受邏輯嘅限制。好啦，我哋睇下藍帽。藍帽就有藍帽子啊，係嘛？藍帽子個藍帽咧係深藍嘅。咁我其實呢度有三個藍色，係咪？所以問題唔係鐵反一塊，金木水火土，金唔係一嚿鐵，水唔係一杯水，係嘛？你話行金運，或者你忌水，唔通你唔游水，唔好飲水添，係咪？咁邊個藍先啱咧？我當呢個藍帽子啊，似黑啊嘛，或者呢個啦 ，OK？ 咁藍代表咩啊？Blue， 即係好 blue 啊，好心情麻麻地係咪啊 ？Blue 係有藍嘅意思啦。好啦，藍色嘅思考係控制與管理 （control and management）， 係代表流程啦、總結啦、控制啦、焦點啦咁樣。點解要睇呢個六點冇思考咧？因為咧喺批判思考嘅過程裏邊咧，只係 debate， 即係話你錯我啱，永遠都唔會講對錯啱嘅嘢。咁所以咧，你花幾個鐘頭去開會之後咧，大家都唔認數嘅，即係如果講銷售同 marketing 啊。咁但係如果有咗六頂帽思考，大家一齊換位，換唔同嘅角色，去換同一個角色嘅，應該話換同一個角度去諗同一樣嘢，就會產生咗好多創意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咧，就呢度省略啦。就會 deboxing 呢個，即係 unbox 呢個，然之後咧就我哋係帶大家咧就去基利臣街嘅金輝點心。繪圖創造美好前途話咁快咧，就已經係 unboxing 啦。咁有說明書啦，呢度說明書啦，有兩個呢啲嘅 receiver， 其中一個咧已經擺咗落衣領嗰度。打翻好先啦。咁咧有一個
receiver 有個蓋仔嘅，打開咗呢個蓋仔之後咧，將呢一個 adapter Type C 嘅套落去。哇！好堅固啊！呢個嘢真係好實 Pro 啊！好，得一聲得咗嗱，慢慢變黑又得，即刻變黑都得咗。咁而家咧嘗試咧插落去 Type C 充電，即係手機充電位置。係啦，已經擺咗呢個咪㗎，唔知聲音清唔清晰。咁今日咧就選擇咧係做藍帽子，咁咧加上咧仲要咧係藍衫、藍褲，做一個男孩子，做一個男人。好，喺度 cut shot 先，準備出門口。芝麻開門，幾好幾聽話。早晨，早晨，係。早晨，陳生。早晨。好，嚟到樓下咧，呢條叫謝斐道啦。咁啊，行一段短路啦。呢條路嘅交界咧就叫分域街。咁大家如果有睇過5月10號母親節，域圖創造美好前途帶大家去大埔食蝦子雲吞撈麵咧，就會知道㗎啦。謝斐道啦，對面係分域街嘅。分域街，咁我哋沿住呢度行啦，就去到老遠有間叫 Red City 嗰度行入去，嗰就係叫做莊士敦道，橫街莊士敦道，打橫莊士敦道，打直咧就係基利臣街。話咁快嚟到軒尼詩道，咁而家係用咗 DJI Mic Mini 2，咁應該係有相當好嘅消除雜音嘅效果嘅，即係將環境聲係 eliminate 啦，或者係減低啦，咁或者係佢係一個 axis 對準自己嗰個嘴巴就會收到，而係太個 spectrum 太闊嗰啲就收唔到啦。估係咁啩？咦，開飯咯！好，有嘢食都好啊。好啦，嗱呢度咧睇到啦，我哋呢度入去咧紅城，睇到呢度係莊士敦道。嗱，好快咧，我哋嚟到基利臣街。啊！好啦，我哋行過去先。嗱，呢度有間鳳記鮮花啦。早晨，林仔，早晨，早晨，阿直，早晨。好耐冇見啦，我好耐都冇嚟飲茶。好啦，好快我哋到金輝點心啦。嗱，呢度喺呢度，再進入呢度。早晨。啊！金輝點心，大眾點評啊，8年啊，定10年啦，4.8分。揾個靚位坐下先，坐邊度好咧？我哋睇一睇啲點心。咁啊兩個鳳爪排骨飯一個。幾好嗱，裏邊環境清幽又乾淨。章魚肉餅飯。兩個鳳爪飯。一個章魚肉餅。早晨，雄哥。早晨 ，Thank you。蝦餃燒賣、鳳爪牛肉、鹹魚肉餅、肉片。
一定要食呢個辣椒啦，係非常好吃的。呢個就豉油嚟嘅。牛肉鳳爪、係魚肉片。係，唔該晒。紅哥加杯凍咖啡少冰淋酒先至攞。你陣間講咩啊？好，我而家入埋呢度。係啦，入埋先。嗱呢個哇蝦餃好靚，啲皮好薄，晶瑩剔透。燒賣 ，wonderful wonderful。鳳爪、牛肉球，裏邊係有馬蹄嘅，係咪馬蹄嚟㗎嗰啲？哦，嗱呢個鹹魚肉餅飯，呢個係畫嚟嘅，好吃啊，很好吃的。廣東茶居咧就有一個習俗係一定要洗碗洗杯咁樣嘅，啲水係好熱，係滾水。哇！真係100 degrees， 冇都係90、80㗎啦。咁啊，有啲人就會咁咯，用個筷子嚟夾住嚟揈咯，咁啊，都係一個 skill，一種技能啦，亦都相當好玩嘅。好啦，咁咧就要加啲辣椒，辣椒嘅英文係叫 chili 嘅 ，CHILLI。嗱，食唔晒太多咧，就唔好落太多啦，落1羹算啦，係咪啊？如果咪嘥咗啊嘛。再加少少豉油，夠啦。域圖創造美好前途，而家喺金輝點心為大家示範打包嘅技巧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呢個係需要俾一啲嘅，唔好太多，太多啊鹹，係嘛？太少啊唔夠味。學阿發哥話齋，要去落鹽落啲湯嗰度咧，太近就鹹，太遠咧就唔夠味。少少，調一調個味，搞掂係嘛？然之後咧，鳳爪咧，佢有汁嘅。擺喺側邊，擺多一隻喺中間啦。好，然之後咧就係牛肉球啦，佢撈勻啦，牛肉球啦。然之後咧就要擺啲飯落去嘅，呢度有盅飯㗎嘛，係咪？飯咧就擺喺呢個位啦。咁啊，點解要打包咧？因為打包俾太太。咁打包唔好話食剩先打包啦，係咪啊？會唔會好啲啊？有種尊重啦，有種即係如果講多少少係愛意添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嗱個鹹魚啊，做人如果冇夢想嘅話咧，就同鹹魚係冇分別嘅。嗱，擺半條鹹魚啦，係啦。再擺多少少飯啦，驚佢唔夠飽，發育期間。好啦，手機食完就人食啦。礙於肚餓嘅關係，好快食完，同埋因為打咗包啊嘛。嗱，大家睇下啦，呢啲叫 presentation， 即係個賣相啊，整齊齊。呢度有幾粒飯走咗落嚟，補翻蓋。紅啡白分明啦，好睇好多係咪？係冇為大家介紹到茶，呢個係普洱，係濃普洱，即係多啲茶葉。睇睇啲色澤啊！呢文叫 Brew Tea， B-R-E-W， Brew， 即係釀
睇睇個價錢一啲都唔貴喎，8蚊茶錢啦。咁呢度係一個餐嚟嘅喎，就54蚊係咩咧？又係一盅飯啦，一個25蚊嘅點心啦，就係52嘅。咁啊，因為我有杯凍飲，就加2銀，咁啊54。咁另外呢個25蚊就係可能係牛肉球啦。咁啊28就係燒賣嘅，33就係蝦餃，好經濟係咪？紅哥嚟賣嗰個凍飲，少甜嘅凍啡少甜。域圖創造美好前途，今日係2026年5月12日7點13分，為大家報道一下喺灣仔基利臣街10號地鋪嘅金輝點心。第一，點心好食啦，環境乾淨啦，效率又快啦，服務殷勤啦，賓至如歸啦。地方雖然唔係話好逼，即係唔係話好寬敞，咁但係咧，你食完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好似有種歸家的感覺，因為呢度每一位師傅啊、老闆啊，或者係收銀啊、兼埋出品嗰啲啊嘛，都係咧好好嘅，即係待啲客人咧，無論你係咩種族no matter what nationality, what the skin colour， 佢哋係會一視同仁嘅。尤其是咧，阿雄哥，佢喺呢度嘅生招牌，咁個個咧都會佢哋，雄哥得咁啊！而家呢度呢個就係雄哥啊，呢個係啦，佢係好壯健嘅。以前後生嗰時咧，佢係打過功夫嘅，你睇到佢鋼筋咁樣嘅。好啦，而家係又係埋單嘅時間，咁俾大家睇下，其實咧就一啲都唔貴，係咪好經濟啊？我哋轉咗個鏡頭先，好攞埋啲飲啖茶先都好喎。隻爹嚇，飲茶叫隻爹。如果打倉頡就用一張隻嗰隻竹字邊啊，竹字部首。爹即係爹娘個爹，隻爹。掏到啲褲，好啦，埋單。埋單。好，拜拜。埋單。拜拜。嗱，呢度喺度介紹下啦，蝦餃、燒賣啦，係幾多錢啊？148，八達通。啊，蝦餃、燒賣、雞扎、棉花雞，係咁啊，拍八達通先。咦，餘額不足啊，俾現金啊，不如？唔係啊，我用支付寶啊，一係。你可以用。好啦，視頻又去到尾聲啦，咁啊介紹一下。呢一個係優惠套餐啦，午市又有啦，下午茶亦有啦。咁呢啲龍門點心啦，雞球大包啊，雞包仔、叉燒包、人肉叉燒包啊，麻香白蓉包、奶黃包、馬拉糕、潮州粉果、蘿蔔糕，呢個鮮竹卷、鳳爪、雞扎牛肉球、羊肉球、雞絲粉卷、春蛋燒賣、排骨。有蒸飯嘅，大家要注意下，呢個係非常好嘅蒸飯，係要10至15分鐘，61蚊一份。咁有梅菜蒸鯇魚啦，可以叫頭同埋尾嘅，或者腩啩。豉汁蒸鯇魚啦，薑葱鯇魚飯啦，梅菜蒸呢度有啦，蒸頭啦，定係蒸魚尾啦，豉汁蒸魚頭啦，蟹豉魚尾啦，又有蒸呢個薑葱啦，有黃花同埋豉汁蒸鯇魚嘅。限定啦，11月至到2月咧就有呢個臘味飯嘅。咁啊有冷飲熱飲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域圖創造美好前途，喺呢度嘅報導告一段落。大家都會有一種賓至如歸嘅感覺㗎啦，嚟食過一次就知㗎啦。好，帶大家出翻去先。嗱，呢條路呢度就係基利臣街10號鋪啊。咁呢度6至14號啊。咁由呢度行翻出去，拜拜。拜拜。係啦，行翻出去好多生果檔嘅。咁前面就賣花嘅添喎。好啦，又係時間
喂妻嘅時間啦！哇！我哋介紹啲生果先，好靚啊！呢個係糖黃梨啊，好靚啊！呢啲係梅啊，呢個係校多西瓜，校多，呢啲係大蕉。哇！目不暇給 ，so colourful。好，我哋行翻出去，呢度有物賣嘅喎，有啲袋啦。咁呢個係 Red City 紅城嘅茶餐廳，啲嘢食都幾好嘅，不過咧比較趕啲咯，即係要好快咯，好效率咯。咁我就麻麻地中意啦。咁呢度係莊士敦道，有間循道衛理嘅教堂嘅。要熄咗呢個，解除咗呢個鬧鐘先。好啦，喺呢度嘅報道有咁上下啦。域圖創造美好前途。如果大家咧有啲乜嘢地方或者咩食物啊，有啲乜嘢想學啊，或者想經歷一下，去 explore 一下，或者係 adventurous， 即係去探索咧，咁可以咧留言話俾阿域圖教練聽，咁等阿域圖幫你拍俾你哋睇，好冇？因為大家都未必咁得閒，或者好早起身，或者咁中意周圍走趯，但係域圖教練就好中意走趯，為大家走趯，我開心，大家都開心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. Thank you for listening.